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共修 Buddy 傾下偈。Hello，Kelvin。Hi Jenny。Hi，我哋今日講咩啊？我哋今日講一個主題咧，其實頭先我哋先有講起話，點解我哋無啦啦要講一個主題咧？諗咗陣間先諗得翻起，因為有陣時我同你講嘅主題都係，咦，突然間諗起個字好似幾有趣喎，咁不如我哋就講下啦。因為橫掂我哋都冇預設一定要講啲乜嘢。咁今次講嘅主題咧就係關於自私呢一個字。我自己嗰陣時諗起自私個字，我覺得幾有趣，因為好似進入身心靈嘅世界嘅人咧，就係不斷去學習點樣去所謂嘅活出自我。但係有陣時喺其他人嘅眼中又好似顯得好自私，但係喺一啲我哋眼中睇翻過去嘅自己，嗰啲仲係營營役役活緊平時正常人嘅生活嘅嗰個面貌咧，又好似好害怕自己顯得自私。咁所以我覺得自私個 topic 好似無論係我哋所謂嘅活出自己，或者所謂嘅接觸身心靈嘅前同後咧，好似都離唔開呢兩隻字。咁所以就令到我突然間覺得好好奇，咦，咁我哋都可以講下究竟我哋對呢個字有啲咩睇法，或者我哋有任何諗到嘅嘢都可以去傾下偈咯。係啊，其實咧，應該係你前一兩個禮拜去 send message 俾我，就話講自私呢一樣嘢。咁我好快咧就話，好啊咁樣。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其實自私呢個 topic 咧，對於我嚟講都幾係我嘅人生嘅其中一個課題嚟嘅。因為你講得好啱啦，就係我一開始未接觸身心靈之前咧，我都係一個好容易順從嘅一個人嚟嘅。我會聽咗其他人想要啲咩，然之後我就會去調整我自己嘅做法。咁所以咧，我係一個在別人眼中咧，我係一個非常之唔自私嘅一個人嚟嘅。咁但係咧，當我接觸咗身心靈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就會明白啦。有時咧有啲嘢我哋要自我照顧啦，我哋咧唔可以乜嘢都 say yes 先啦，需要顧及咗自己嘅感受先啦。咁呢一樣，相信大家有接觸過身心靈啦，或者接觸過正念啊、禪修啊，各式各樣，只要你會牽涉到自我照顧呢一個 topic 嘅人咧，都會有遇到呢一件事嘅。咁而我亦都咧收到好多 feedback，當我嘅自我照顧或者係我理自己嘅感受多啲嘅時候咧，好多身邊嘅朋友啦都會覺得，你係咪變咗啊？你以前唔係咁噶，你以前好就得人噶咁樣。咁而呢一樣嘢咧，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關嚟嘅，因為我覺得就我係咪變壞咗咧？當我唔係好 firm 呢一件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係唔係有問題啊？我咁樣，我係咪從一個好人變成為一個唔係幾好嘅人啊？糾結啦，好多糾結。其實去到而家呢一刻都仲係糾結緊嘅。我好奇頭先你講咧，你話當啲人覺得，咦 Jenny 你好似變咗嘅時候咧，佢有冇好明確話俾你聽？咦，點解你而家變得咁自我或者咁自私？佢有冇好明確咁樣講，定係純粹就話，咦，你好似同舊時唔同，又或者咦你好似變咗？佢用咩字眼噶？可能會講話，哇，你唔同以前啊，以前你會好就人噶。而家就佢唔會用自私呢個字啦，咁但係會覺得理咗自己多啲先啦，又或者係即係呢個係可能面對面咁樣講啦，亦都會有人係話阿 A 同我講啊，話你而家冇咁好啦，因為點點點以前就好就得人，而家就會理自己多啲咁樣咯，即係有各方面，但係其實呢個 topic 咧，點解我話仲糾結緊咧？就係因為其實我而家有去見臨床心理醫生嘅。按我自己之前有焦慮症啦，咁但係我而家其實係我冇食藥嘅，咁但係我希望可以處理好佢，咁所以我有去見臨床心理醫生嘅，而呢一個 topic 都係其中一個 topic， 我同佢討論，咁陣間可以去到稍後嘅時候可以再長談，醫生同我講咗啲咩啊，我點樣嘅一個諗法啊，咁樣點樣去轉換啊，咁樣咯。點解會咁問咧？係因為我頭先喺度諗起一件事，就係即係當你所謂嘅活出自己嘅過程入邊，固然你一定會有變化噶嘛。可能有啲聽眾未必知道我哋講嘅活出自己係啲咩一回事。我簡單去講一講就係，咁其實所謂嘅接觸身心靈，我哋之前有一集都有講到啦。大家有興趣可以聽翻第一集，就係講關於其實咩叫身心靈。咁其實身心靈 after all 就係話我哋想去 connect 翻我哋自己內在嘅真實，而個 connect 亦都唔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只不過係喺活咗咁多年日。
大家都30-40歲嘅時候，你會發現原來有啲模式其實唔係再好 fit 自己嘅，好似有好多嘢其實原來係，原來我好似係繼承緊我阿爸阿媽佢哋嘅習慣嘅啫，原來有啲嘢我係喺學校度學翻嚟嘅啫，原來有啲嘢我係喺公司度學翻嚟，你會變得越嚟越唔似你本身小朋友嗰個自己。而我覺得身心靈有陣時係叫回歸到一個你細個嘅時候，你最天真無邪嘅時候，你最開心嘅時間，究竟你會係點樣去對待一啲嘅人事物？咁固然啦，人成長唔係白費噶嘛，即係我哋唔係所有人都要翻去一個完全係幼稚嘅狀態，但係我覺得係點樣可以喺兩者之間攞翻個平衡，我覺得係身心靈好強調嘅一件事。咁所以點解我哋會提及到覺察，我哋作出有意識嘅選擇，去為我哋呢個當下，我哋知道我內心入邊其實我個所謂嘅內在小孩，我係喜歡做呢件事嘅。咁但係我可以作出選擇，究竟我聽唔聽我呢個內在小孩去做呢個選擇，而唔係可能細個嘅時候我想食我咪食咯。咁但係而家就係我知道我想食，但係同一時間我亦都知道我想食嘅時候，可能我會有其他嘅東西一齊去考量，因為我有成長到。但係亦都唔係去咗另外一個 extreme，就係我理得我自己想唔想食啊。社會就係話俾你聽，留翻俾人食咯。所謂嘅孔融讓梨啊、快樂王子呢啲故事，全部都係咁樣噶嘛。好嘅嘢要留俾其他人嘅。咁我覺得呢個 overall 就係話我頭先所講嘅，就係咩叫做身心靈帶俾我哋一個成長嘅過程，我哋喺活出自己嘅過程。咁所以喺活出自己嘅過程入邊，你一定會有一個改變，而個改變可能好多時係斷崖式嘅改變嘅。我舉一個我自己覺得好有趣嘅例子，就係咧，我當年係翻維他奶嘅 marketing 啦。咁我喺嗰個公司度做咗8年，而亦都喺嗰段時間咧，我第一次接觸咗人類圖。咁喺接觸人類圖之後咧，我就想試下人類圖入邊講嘅講法，就係話我身體真係想做嗰件事，我先至做。我唔好再因為平時嘅習慣咁樣去做，或者滿足其他人，唔好因為我想滿足其他人嘅睇法，所以去強迫自己做任何嘅事。咁所以我就想試一啲嘢。咁嗰陣時試嘅嘢就係因為我哋同我啲同事，我個 team 嘅人係每日都一齊食 lunch 嘅，咁我就會覺得只要有一日唔同嗰啲人食咧，我就好似一個叛徒嚟嘅。我嗰陣時係曾經係咁樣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就無論如何你點樣想唔想食，其實甚至你都唔會諗想唔想同佢哋食，總之就係慣咗你就點樣都要一齊食噶啦。就算冇人情勒過你，冇人 PUA 過你，你都係要去食噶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開始接觸人類圖嘅時候，我就覺得，咦唔係，我試下先。冇人問我，或者有人問咗我，但我身體入邊所謂冇薦骨回應，我冇嗰個身體，好想喐起嚟嘅時候嘅感覺，我就唔去主動去做。咁然之後咧，久而久之咧，啲人就覺得我好怪啦。點解你咁嘅？點解你而家唔同我一齊食飯？有冇唔開心啊？咁啊，會唔會問你係咪唔開心啊？係咪我做錯咗啲乜嘢啊？甚至佢哋冇問啊，可能冇乜人。我唔知佢哋諗緊乜嘢，我唔知佢哋估緊啲乜嘢啦。但係純粹可能佢就係問你，你咩時食飯啊？跟住我就聽唔到自己有反應，咁我就話我今日唔食啦。咁啊咁啊好啦，咁啊佢就走咗去。咁問咗一兩次，你都好似唔係好 passionate 嘅話，咁啲人就唔會再問噶啦。咁所以久而久之咧，習慣咗一齊食我哋叫飯腳嘅朋友咧，就疏離咗好多。佢哋好間唔時先問。咁我咧就自己咧買完個飯，食完個飯咧，我就坐喺個球場度咧，喺度自己喺度俾一啲自我獨處嘅空間。咁我想帶出一個咁嘅故事，就係喺個過程入邊，一定會有啲人覺得你奇怪嘅，可能佢會話你好奇怪，又或者你自己睇到佢對你嘅反應，你都知道佢覺得你好奇怪。但係咧，好似印象中從來冇任何一個人係指名道姓地話你而家好自私啊，甚至冇人話過，咦你好自我啊。連甚至頭先 Jenny 你講嘅版本就係話，我覺得你而家冇以前咁好，都好似冇講。可能佢啲人會講，即係嗰句就係話，你以前好就得人噶。如果我聽到呢句咧，我會覺得，係啊，我就係而家唔想就得人咯，因為就得人對我嚟講已經唔係一個讚美啊嘛。我以前好就得人，就等於我以前好擦鞋咁樣咯。咁我唔中意啊嘛，咁所以我以前好就得人，係啊，我而家唔係咯。咁我覺得係好 OK 嘅。咁所以我覺得無論我係對我老婆啦，對朋友啦，對同事啦，又或者對我阿爸阿媽啦，咁其實我都有好大嘅行為上嘅改變。而喺呢個行為上嘅改變上面，我的而且確發現，咦唔係，我真係喺活出自己嘅過程入邊，我係真係覺得自我咗嘅。但係亦都真係冇人因為呢樣嘢而至少話我自私，或者覺得我自私嘅人，可能佢完全已經唔想理我，離開咗我嘅世界都唔出奇嘅。但係至少我冇面對到呢種嘅 confrontation 咯。咁呢樣嘢係頭先我聽到你講嘅時候，我就突然間諗起呢一樣嘢都幾有趣。咁我相信係因為我嘅內在有 confrontation，所以出到嚟嗰個 confrontation 就喺我前面啦。咁但係咧，我個反差幾大嘅。我係一個好順從啦，到我自己應該冇咗自己，我自己都唔知嘅。已經係你可能問我，喂，今日食咩啊？我完全唔識答。我去到近排人哋咁樣問我。
跟住我覺得我唔想答，我唔想講啊，因為我唔知我講咗啲乜嘢出嚟，即係你中意食就 OK 啦，係直情冇咗，我唔知自己係邊個咯。跟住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我就好刻意咁樣去睇下自己中意食啲乜，即係我真係好刻意去睇下，哦，我中意食咩咧？其實邊一啲我係有感覺咧？我好刻意咁樣去揾翻真係嘅自己，因為太多年都係去遷就其他人去呢個模式，令到我完全好似係失去咗自己咁樣。咁而再分享翻我同心理治療師同我講嘅嘢咧，就係佢講緊話，佢俾咗一個功課我嘅。咁而呢個功課咧，亦都係而家呢一刻我需要做嘅，因為我下一次復診係10月尾啦。咁佢呢2個月咧，佢就俾咗一個功課我，就係需要我去從淨係順好非常順從，去到要堅定 assertive。堅定就係要好堅定自己想點樣，同埋唔想點樣，而唔係一味咁樣順從。我想問下，堅定嘅意思係我需要好堅定地去捍衛我嘅 stance， 定係我純粹內在有種好堅定知道我想要啲乜嘢？捍衛自己，又未去到捍衛嘅。捍衛呢個 terms， 我覺得走得有啲硬咗頭。堅定佢係 neutral 嘅，佢講緊咧，佢有3個 terms 嘅，一個就係順從啦，一個就係堅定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好 aggressive，以我所記得係，即係好 aggressive，去我要攞埋你啲嘢，我要你改變咁樣啦。咁佢就想我去攞翻一個平衡。其實點解會咁咧？我就上次去見醫生嘅時候咧，就傾咗一啲古仔，咁就係當我遇到咧一啲不公平啦，我覺得自己受不公平對待，或者我順從咗之後，但係其他人都唔 appreciate 嘅時候，我會有一個 anger 喺裏面。咁去到咧久而久之咧，當我谷爆咗嘅時候咧，我就會好 aggressive 咁樣去反應出嚟。咁所以咧，心理治療師就想我行第3條路，就係我好堅定自己，即係想要嘅就想要，唔想要嘅唔想要，背後唔好再咁多小劇場喺後面啦。咁就或者係當你其實可能你唔需要，如果有人攞包薯片俾你食，咁我唔想食，咁我就話唔想食。咁以前嘅我咧，我可能講咗一次唔想食，咁但係對方咧仍然再要俾你食啦，你食啦，呢包薯片對你好好啊嘅時候咧。咁我可能講第2次唔想食，咁去到第3次咧我就爆啦，就話我真係唔想食啊，做乜逼我啫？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佢而家就想我做一個功課咧，就係有薯片俾我，咁我話我唔想食，咁如人哋再邀請我嘅時候咧，咁我就再諗另外一啲嘅 scenario 出嚟，就話我而家好唔想食啊，不如你俾我啊，我聽日食啊，咁樣去處理咗件事咯，唔係非黑即白，唔係一定要一係就唔想食，一係就好想食咁樣咯。呢樣嘢咧，我諗到一樣嘢咧，未必完全同你個 situation 符合，但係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嘅，因為我喺香港嚟咗台灣之後咧，台灣有一個大家可能去旅行未必會覺嘅面貌，但係其實台灣人同香港人有一樣好唔同嘅，就係台灣人通常會表現一種好客氣嘅樣子俾大家。亦即係大家去台灣旅行嘅時候，會覺得台灣人好有禮貌，有啲似日本嗰種 feel。我覺得佢嗰種狀態就係佢會好多時係一種表面嘅客氣，嗰種表面唔係假唔假嘅意思啊，佢純粹係單純就係佢哋係習慣咗用一個好禮貌嘅方式去避免一啲衝突。咁所以咧，舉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就係台灣最中意講嘅一個說話就係話，譬如話你問佢想唔想要呢樣嘢啊，佢哋就會答你邂逅。即係佢唔會答你我唔要，又或者嗰樣嘢好唔好食，佢唔會答你唔好食，佢會答你邂逅。又或者你問佢，你要唔要我哋一齊做呢件事啊？佢就會也可以啊，就係一啲好似感覺好 OK，感覺冇乜衝突嘅狀態。咁但係呢件事咧，其實咧台灣會好明顯，但係香港有陣時都會有嘅，就係我哋有陣時唔想去面對個衝突嘅時候，所以我哋會唔夠膽好堅定地去拒絕嗰件事，或者好唔夠膽堅定地去 stand 我哋究竟想要啲乜嘅時候咧，對方就好容易會誤會咯。因為我舉一個例子就係，譬如話你個老 best 邀請你話我哋而家一齊去旅行好啦，咁然之後咧，你明明其實覺得好似唔係好想去，但係你又覺得唔係幾好意思拒絕佢，咁你可能就會同佢講話，唔係幾好嘅，呢排冇錢啊，好手緊啊咁樣，咁你咁樣講，咁可能你個 best friend 就會同你講話，唔緊要啦，我出埋錢俾你啦，咁你就會跌咗落去個危險嘅陷阱，就係因為你作咗一個假嘅理由去希望嗰件事唔好咁尷尬。但係人哋又幫你解決咗你提出嚟嗰個理由喎，咁呢件事就會變成咗你又跌咗入去一個好似好
解釋唔到嘅 loop 入邊。但係如果你 day one 好誠實就係話俾佢聽，但係我呢段時間真係唔係好想去旅行，唔需要過分地去修飾呢件事嘅時候咧，甚至你可以直接話俾佢聽，係啊，我呢排真係覺得去旅行唔係嗰個感覺，咁佢亦都唔會追問太多落去，因為但係如果你講咗好明確嘅問題，而佢又真係可以幫你解決得到嘅時候，其實嗰件事就會一路 loop 死咗喺嗰件事度。咁所以我睇過好多人係，無論係揾我做解讀又好啦，或者傾閒偈嘅朋友都有陣時會咁樣嘅，即係就係因為 day one 當嗰件事出現嘅時候，唔好意思用一個真誠嘅原因去拒絕，然之後就變成嗰件事越拖越拉越耐，然之後去到一個位置你就突然間會爆炸，突然間覺得點解佢咁樣都唔明嘅咧？我已經表達得好清楚噶咯，但係其實你問心問翻一個第三者去聽呢件事嘅時候，就覺得吓，你邊度講得好清楚啊？誤會都好正常嘅啫。但係佢覺得吓，唔係，即係舉個例子，你好似當一個男仔追女仔嘅時候，吓，我俾晒意思佢話我你係冇希望噶咯。但係你冇同佢講話，其實我哋冇機會咯。你淨係同佢講話，我哋可以再考慮下嘅，又或者啊今日落雨咁樣，你知人哋就會腦補就覺得，咦可能我有機會嗰啲咁嘅嘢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如何可以學會，雖然可能嗰個場面係會有機會有少少嘅尷尬，但係其實當你堅定地講清楚自己嘅立場嘅時候，有陣時嗰個結局可能反而會冇好似你去嘗試去修飾或者包裝咁 messy 咯。呢樣嘢係我過去幾年慢慢學到嘅，因為其實以前我都會好似 Jenny 咁樣嘅。以前我係一個，我老婆叫我，喂，你可唔可以掃下地啊？咁我就覺得，唉，好啊好啊，掃一掃啊咁樣。咁然之後咧，但係咧掃就掃到咧黑口黑面咁樣咧，所以最後咧就變成咗鬧交，因為我就會可能佢就會同你講，喂，你咁唔想掃，你唔好掃啦。咁然之後你就會同佢講，吓，咁我咪掃緊咯，你想點啊？即係嗰種嘅嘢咯。咁明白啊。所以因為嗰樣嘢就係冇講清楚，我而家就會講清楚俾佢聽。但我而家唔想掃，你可唔可以聽日再問下我咯？明白嘅，真係好明白，因為其實我都成日都擺自己喺嗰個狀態度啊，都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要去拒絕人係一件好自私嘅行為，但係呢個係我覺得而家咁樣諗翻就係個 association 有啲錯嘅，即係你拒絕人唔等同於你自私啦，唔係一定要符合其他人要求你先唔係自私嘅人啦，呢啲觀點啦，同埋嗰個 statement 係有啲錯咗嘅，咁所以學習緊嘅點樣去堅定啲，但係我而家嘅堅定啲咧都係好簡單嘅啫，我而家努力緊嘅，即係可能有人問我你食唔食呢一樣嘢啊？咁我而家就會話我唔想食啊，咁就算啦。可能以前就我唔想食炸嘢。呢個好好，但係咧我就唔係好想食炸嘢喎。而家呢一刻，因為我喉嚨咧就有啲痛，咁我喉嚨有啲痛完之後咧，可能我又點，即就係想去修飾呢一件事，令到以我嘅諗法就係我唔想其他人好難受咯。咁但係 end up 難受嗰個係會變咗自己嘅。我覺得呢度咧可以再補多一個想法，係我前嗰排係咁啱都係喺台灣度跟一對香港人嘅夫婦嘅一個 workshop 入面學到一個概念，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我先唔好講自私啊，我講一個好作出一個好自我嘅決定呢件事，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咪會做呢啲所謂嘅好自我嘅決定，或者我唔想令到人唔開心嘅呢種決定，表面上呢件事就係好為他人着想，好似我係好無我，然之後好利他噶嘛。但係其實咧，某程度上換一個角度去睇，其實呢件事係極度自我嘅。點解佢係極度自我？就係因為你係將對方可以作出決定嘅選擇權拎走咗，然之後底層嘅潛台詞就係你唔相信對方係有能力可以 handle 呢一個 confrontation。所以換句話說，我一個例子，我覺得呢個又係我之前有講過啊嘛，我哋有媽媽 issue 啊嘛，所以我同 Jenny 應該大家都會有呢個共鳴感。嗰個媽媽 issue 就係。我阿媽咧，佢會好傾向有陣時有啲位咧，佢係會幫我哋諗得太多。咁我諗可能好多媽媽都會咁樣。咁而喺幫我哋諗得太多嘅時候，佢就係會舉個例子，我阿爸身體出咗啲咩狀況，不如就唔好同佢講啦。同咗佢講，佢都幫唔到啲乜噶啦。到時佢要趕翻嚟又唔係，唔翻嚟又唔係，咁不如就索性唔好同佢講。呢個係我嘅原生家庭好中意做嘅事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你憑乜嘢幫我去決定先？因為你幫我去決定咗嘅話，就代表第一，你唔相信我有能力可以去面對到呢個 situation，去作出一個對我嚟講適合嘅抉擇。因為你覺得我適唔適合係你覺得啫嘛。但係對於我嚟講，可能我好想翻嚟咧，但係你因為唔俾我知道，所以我冇辦法翻到嚟。咁呢件事對我嚟講就係你剝奪咗我選擇嘅權利，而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就剝奪咗我學習嘅權利。因為我可能我嘅生命就係要面對一件咁樣嘅事咯。
我要面對我點樣去 balance，究竟我應該翻嚟或者唔翻嚟，係一個咁樣嘅家庭與生活上面嘅抉擇。咁但係當你一手承擔，你好似好為我，但係其實某程度上，點解我話嗰件事變得會係好自我，就係因為你就會覺得只有你先至可以處理好呢件事，全天下嘅所有嘅問題都係要靠你。咁所以就係如果我拒絕咗佢，對方就搞唔掂噶啦。如果佢問我食唔食炸嘢，然之後我只要話俾佢聽，我唔想食炸嘢嘅話，世界就會毀滅噶啦，其他人就冇得食噶啦。而我哋唔相信原來佢可能會有好大嘅 creativity 可以諗到，咦，你唔想食炸嘢啊？我諗到一間可以唔使食炸嘢，又或者可以食炸嘢，同時又有唔炸嘢，咁咪大家都可以食到咯。咁呢樣嘢就係我點解我話上嗰個堂就係佢話如何去 create 一個 meaningful dialogue 嘅一個 workshop。咁佢哋入邊講嘅嘢就係話，點樣可以同人產生一個有意義嘅對話嘅第一個核心嘅信念就係你要永遠都相信對方係有佢嘅 creative capability 去 handle 佢面前嘅問題。咁如果當我哋有呢個信念嘅時候，咁其實我就唔需要為人設想過多，因為就算我話俾佢聽，係啊，我真係唔中意你啊，我唔中意你咁樣講啊。好似我今日先同有個朋友講，我約咗佢食飯，然之後佢突然間同我講話，係啊，我當初我應承你嘅時候，我冇睇到個距離原來咁遠咯，我而家唔去啦。跟住我同佢講話，我真係嬲咯。我平時唔會噶，係我真係直接同佢講啊。其實我想同佢講係點解我嬲嘅，但係我又冇力量去講啫。但係我真係同佢講話，我今次真係嬲咯。因為對我嚟講，我覺得嗰樣嘢踩到我嘅底線啊。因為你作為本身都係一個廚師，我個朋友係一個廚師嚟，咁你應該明白訂咗位，同埋嗰個係無菜單料理嚟嘅，即係我媽卡西嗰類嚟。咁人哋備咗料噶啦嘛。咁如果係咁，其實我覺得係一件好 disrespect 嘅事嚟嘅。咁但係同埋個問題，我覺得唔滿意嘅係，你既然一開始應承得我，咁你應該有個責任去 make sure 嗰件事行得通噶嘛。點解你可以去到我再追問你，同你講話禮拜日我哋一齊過去好冇嘅時候，你會同我講話，原來咁遠噶，咁我唔去啦。咁最尾嘅嗰件事係點解決啊？最尾嗰件事咧，其實複雜咗，我係託我另外一個朋友去幫我訂位嘅，嗰個人都會去嘅。咁所以我而家又要託我另外嗰個朋友去取消，咁就搞到人哋好尷尬。如果我自己打，我就自己食咗佢就算啦。但係而家我又要麻煩到其他人，咁所以我哋嘗試揾緊有冇人替補，但係應該都唔係咁容易揾到人替補。咁但係 anyway 而家仲係處理當中。咁但係對我嚟講就係需要講出嚟咯呢件事。咁可唔可以3變2嘅？咁你少一個人總可以嘅，但係就你即係唔好意思咯，我諗係嗰樣嘢咯。最後如果要咁解決都係可以解決嘅。咁但係我覺得我有義務，因為我都可以自己吞咗佢，然之後我就同呢個朋友決裂 which 係我都唔好話遠啦，係過去1-2年我都係會咁樣做人嘅。但係我覺得我今次我真係想講，而當我覺得我想講嘅時候，某程度上我都仲係珍惜呢段關係咯。對方點樣 reply？對方點 reply？佢話真係唔好意思咯，但係跟住我就決定暫時已讀，已讀不會去，因為唔係好想同佢講嘢住。但係我覺得你再講呢啲唔好意思，其實係冇意思咯，因為我覺得我 feel 到你個態度。其實對我嚟講唔係因為我好中意 Noel 嘅呢句說話，就係話佢對呢件事，即係佢唔係講 exactly 呢件事啊，但係佢譬如話舉個例子，如果佢話有一日我係有外遇嘅話，佢唔會因為我有外遇呢件事而對我產生唔好嘅感覺而所以分開，但係佢係會因為我係會作出外遇背後嘅價值觀而覺得我哋已經唔再係適合嘅人咯。係啦，咁所以同樣嘅道理就係我因為嗰個人佢會做出呢樣嘢嘅行為，咁即係代表其實我睇唔出佢幾懂得尊重一個人嘅 commitment 同埋承諾同埋其他人付出嘅嘢，而佢仲要自己係做處。仲要係大廚，咁我就覺得呢個人嘅價值觀我有保留咯。係啦，咁係呢樣嘢咯，唔係單純因為佢甩唔甩底。因為如果你真係舉個例子你唔舒服，咁我覺得情有可原啦。而係嗰種係咩？我冇睇啊，係啊，我而家唔得啦。我係覺得呢種嘅 attitude 嘅問題咯。咁但係 anyways，我覺得對我嚟講就係呢樣嘢就係需要去講出嚟，因為當你唔講出嚟嘅時候，你亦都剝削咗對方有機會可以去作出成長同改善嘅機會。因為你就將對方個課題，等於你將全班40幾個人嘅功課都攬晒上身。你哋全部都蠢人嚟嘅，全部功課俾晒我做，我做晒佢就得啦，大家都可以輕鬆放學，我係咪好偉大咧？但係就唔係咯，因為你原來唔相信其他所有嘅人，佢哋係有權利去學習，同埋有權利去，同埋有能力去做佢哋自己嘅功課咯。咁我覺得呢件事，將呢個思維換咗咧，你就會覺得咦係，原來有幾得意，即係所謂嘅自私。固然有一種自私係你損害他人嘅，但係我哋呢度暫時唔係講損害他人嘅自私，我哋講我純粹係 stand for 我自己。有啲似頭先阿 Jenny 所講嘅就係話，嗰樣嘢其實只不過我係堅定地去講清楚我嘅立場。如果以呢個作為一個自我或者所謂有啲人覺得自私嘅行為嘅話咧，我覺得我會用一個咁樣嘅立場去睇呢件事咯。
但係亦都好有趣嘅係咧，嗰個心理嘅 session 今日全部都係講緊我呢個心理嘅 session，就係醫生咧有講過嘅，咁佢就話如果嗰個人因為你多咗自我照顧，而對你有一啲唔好嘅 feedback 嘅時候，你可以考慮下佢係咪真係等同於你頭先啱啱講啦，佢係咪真係仲係同你同價值？佢同你可以做到呢個朋友咧，咁所以其實都係嘅。而另外咧，我想分享嘅係除咗有時大家未必會相信對方會有足夠嘅能力去解決某一啲事情，而將嗰樣嘢去攬咗上身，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會有呢個行為出現啦嘅之外咧，我諗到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唔夠膽去自私，或者我唔夠膽去自我照顧啦。呢個源頭咧，某個程度上係因為我 FF 得太多咯。哦，即係我會 FF，我會幻想其他人如果我做完呢一樣嘢，嗰個人會點㗎？嗰個 FF 係好多地，咁所以我就會對於我每一步行咧，都會覺得我要咁樣行，要咁樣行，要咁樣行。咁當然呢個就好唔健康啦。而家我多咗做正念啦，多咗做禪修咧，你就會多咗覺察啊嘛。因為你哋每一日去做正念，每一日去禪修嘅時候，你就會對每一樣嘢都多咗一份覺察嘅時候，我就發現其實有時我都 FF 得好多，而嗰個 FF 咧係已經入咗血嘅 FF 咧，就係你有時諗嘢咧係有一層。諗緊啦，其實你睇 Inception 咧係可以有好多層噶嘛，你諗嘢。我發現我個 FF 咧係喺個第二層或者喺第三層度諗緊嘢，唔係嗰個即係可能就係個表意識同埋潛意識啦。但係有個潛意識裏面，你有時你都會知道佢響你諗你要諗嘢嘅時候，唔係淨係得你而家呢一刻諗緊嗰樣。譬如我而家想飲檸檬茶，咁呢一個就係好顯意識。但係其實我可能我講呢一句嘢嘅時候，我響 underlay 咧。都有一陣係喺度諗緊某一啲嘢，但係我就係發現咧，我 under 呢嗰陣咧，佢會自動 FF 得好多，以致有好多好古怪嘅事情出現。咁呢個幾有趣喎，因為其實我自己頭先一開始聽你講嘅時候，我覺得係，我都 FF 好多噶，但係我好似嗰件事就係至少呢1-2年或者呢3至5年，佢嗰個 FF 好容易俾我推翻，佢控制唔到我嗰個行為。咁但係可能你個 FF 嘅層面，佢真係好深層。不過我覺得有一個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如果大家想試下去慢慢退掉呢個 FF 咧，對我嚟講其實係真係幾有用嘅方法。因為我以前又係嗰種，我做每一個行為嘅時候，我就會去諗對方會點樣啊，或者對方其實點解要咁做啊，就會諗人哋嘅動機。我而家都會諗，但係嗰樣嘢唔會影響到個行為。有啲似就係諗完一大堆，或者啲想法衝完我個頭一轉嘅時候，即係好似你當而家有個花灑射你個頭，一堆嘅呢啲嘅 FF message，呢啲嘅內心戲嗰啲衝擊完你之後咧，跟住我就覺得OK 好，咁我繼續做我做嘅嘢啦。你講完啦嘛？OK 好 next。咁對我嚟講，點解可以做到呢個分別咧？就係又係回歸翻到人類圖咯。因為我覺得喺人類圖，我大概研究咗差唔多7至8年度啦。咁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我一路都會好用翻佢嗰個所謂回到內在權威戰骨嗰個行為。咁所以對我嚟講，我會越嚟越去明白到就係原來我頭腦嘅想法同我身體真正嘅感受係分離嘅。而呢種分離唔係一種我需要彌補嘅事，而係正常嘅。其實你諗下自己大部分嘅人每一日諗嘅嘢有幾多真係執行得到啊？其實你就知道其實係幾分離嘅啦。我哋有幾多時候係諗到嘅嘢，我哋係強迫自己做啊？嗰樣嘢就係咁分離。咁所以當你接受到呢一種嘅分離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到，係啊，你頭腦覺得係呢樣嘢合理啊嘛。咁但係你個身體做唔到，咁冇辦法噶。我舉一個簡單嘅例子就係，應該你問100個人入邊有99個人，甚至100個人都會話俾你聽，買樓係好過租樓嘅。我可以點樣都計到條數俾你聽，買樓一定好過租樓噶嘛。最典型嘅香港說法就係話，你租樓就等於你幫人哋供樓。哇！呢個句子簡直係你冇得辯駁啊。係啊，你點樣可以計到條數唔係咁樣啊？但係個問題，如果既然呢樣嘢係想法係可以等於執行嘅話，咁每一個人聽完呢個句子應該就係，哇！我被打動，然之後我就行動啦。但係冇一個人，唔係冇一個人啊，大部分人都唔得噶嘛。大部分人都唔係可以淨係食麵包，跟住就可以上樓，唔係可以唔去日本就可以上樓，唔係個個人都有咁樣嘅能耐噶嘛。咁所以呢件事上面最後就係變相就係一係就會變成有啲人就係唔緊要啊，我明白到呢個概念啊，但係我就係喜歡而家我呢種嘅生活步調。但係更加大部分嘅人就可能會覺得，我有得揀咩？我做唔到啊。
其實個做唔到就係因為我哋一路就係覺得頭腦嗰個想法就係我哋要做嘅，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嘅身體根本上就冇辦法為咗呢個頭腦嘅想法去勞役咯。咁所以當你明白到個頭腦同身體嗰股能量係可以切割嘅時候，咁我覺得就可以選擇去跟隨自己身體嗰股動能去過生活。咁呢個係一個選擇嚟嘅，對我嚟講，我都係試過先至知道。至少對我自己而言啊，我係覺得跟隨身體嘅動能去過生活係一件好舒服自在嘅事。咁當做到呢個選擇嘅時候，你就會發覺頭腦嘅聲音佢越嚟越細，越嚟越細咯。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實驗上面對我嚟講有效咯。咁我就唔知係咪每個人都有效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幾大嘅改變咯。但係咧，我想 feedback 翻你頭先所講嘅頭腦同埋心有 discrepancy， 即係有分離感。其實呢一樣嘢係好對應禪修同正念嘅。我都想分享一個方法咧，就係當你 FF 嘅時候，有好多 FF 嘅時候，去 FF 其他人係咪迫害你啦？又或者 FF 係咪其他人講你壞話啦？又或者 FF 其他人去讚你啦，即係可能有時我哋做一啲事情係希望得到人哋嘅讚賞，又或者係因為驚人哋批評你，所以你會做好多 FF 啦。所謂嘅我所講嘅係一啲幻象啦、幻覺啦、illusion 啦。正念嗰件事咧，就係同你頭先所講人類圖，你去研習人類圖當中揾到出嚟，就係你會 follow 翻你個身體嘅動能去過生活 ，instead of 用你嘅頭腦去過生活。正念或者禪修就係希望我哋去跟隨翻個心啊嘛，即係跟翻個心去活，而頭腦就係好多雜音。所以點解我哋要 practice 正念？就係當我哋有念頭起嘅時候，我哋就會覺得我知道啦，即係好同你講嘅嘢係好似，就係話我知道啦，我知道你喺度。咁我就專注翻喺我嘅呼吸裏面啦。咁嗰件事其實係一模一樣噶，因為我知道，但係我就唔 welcome 佢啦，我亦都唔批判佢啦。一啲念頭就係嗰啲 illusion 啦，就係一啲頭腦諗緊嘅嘢。就例如，如果我打坐嘅時候，我覺得係買樓好定係租樓好咧？咁但係呢啲念頭啦，好多好多，咁你就會有好多嘅分析啦。有啲人咧就話咧，而家咧個市就未跌到落底；有啲人咧就話，如果你租樓，不如你而家攞翻啲錢嚟供樓啦。咁即係好多好多呢啲念頭。但係我哋就係做一件事，就係我知道啦，咁就放下去啦。去到一個位，你就跟翻你自己個心想去做啲咩，咪做啲咩咯。你想點處理就點處理咯。所以呢一件事其實好正嘅，係基本上都係一樣。係啊，而我覺得嗰樣嘢其實係好啱嘅，就係因為我一開始去嘗試做禪坐啊、禪定啊嗰個過程咧，我 exactly 就係一開始以為係需要你一見到有雜音走出嚟，你一見到個想法走出嚟嘅時候就批判佢咯，就覺得哎呀點解又唔專心噶？但係我記得我係有一次有一個人係話咗俾我聽之後，就啟發咗我就係其實你唔需要捉住佢啊，你唔需要介意佢嚟咯。有啲似我哋之前講話嗰個落葉嘅第一集講落葉嗰件事，其實你就係睇住佢流過。跟住就咁樣咯，有啲似大家可能有用 Google Calendar 嘅，或者你有用任何嘅電腦系統嘅，佢會間唔中又 pop up 話俾你聽有信息噶嘛。咁你既又唔需要覺得好煩啊，你做咩又彈信息出嚟啊？你亦都唔需要好驚喜就係哇正啊有信息啊，但係只不過就係noted， 因為頭腦俾我哋其實一個最大嘅功用咧，佢就係想話俾我哋知啫嘛。點解有一個想法要出嚟就係去提示我哋，就係根據我哋過往嘅經驗或者其他人嘅經驗，我歸納咗一個你需要 alert 嘅嘢，其實就等於同 antivirus 一樣嘅啫，佢彈出嚟係要提醒一下你。咁當你 note 咗嘅時候咧，佢就唔需要係咁提醒你啦。其實點解我哋有陣時嗰個想法上面會一路困住咗喺嗰件事度咧？喺我自己嘅立場，我就係覺得，因為我哋一路都好想回避佢。當你越回避佢嘅時候咧，佢就要更加越提醒你咯。咁所以當你 note 咗就係，係啊，我知道自己原來係有呢個想法，我知噶啦 ，OK。咁其實嗰件事就會相對嚟講，佢就會越嚟越弱，因為佢已經話咗俾你知咯。所以我記得嗰陣時我上人類圖嘅時候，有個老師講好搞笑嘅，佢話：當你如果喺一個公開嘅講座入邊，你去承認俾聽眾聽就係話，今日真係好緊張啊，同咁多人講嘢，聽上嚟好似好唔 professional 啊嘛。但係個問題，當你咁樣講，你會發覺你非常之放鬆，因為大家都知道你緊張，你唔需要再掩飾。其實最緊張嘅嘢係你要掩飾你嘅緊張。我曾經試過咧，我喺上台講嘢嘅時候咧，我係隻腳喺個台後邊一路會震噶。我唔知點解有段時間好驚 public speaking 噶。咁所以原來你發現係，原來你嘅緊張係可以俾人知嘅時候，或者個個人都係咁緊張嘅時候，其實你就發現嗰樣嘢其實唔需要再去掩藏咯。
所以其實回歸翻我哋嘅 topic，就算係你係自私又好啦，自我中心又好啦，自我照顧都好啦，其實當你唔好驚講俾我自己聽嘅呢一句說話，唔好驚俾人哋覺得你自私，其實就冇嘢噶啦。咁係啊，咁我係要自我照顧，咁其實呢個係我嘅 responsibility 嚟噶嘛，我去照顧自己，我嘅 responsibility 唔係照顧你啊嘛，而係我要照顧自己嘛，咁其實呢一樣嘢就 OK 咯，咁而別人眼中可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自私行為，無論點都好啦，都係人用咗嗰個嘅角度去睇呢個可能係一個自私嘅行為，但可能喺你嘅角度睇又未必係一個自私嘅行為，咁所以都係唔好太介意別人嘅說法咯。但係當然唔好傷害別人啦，即係我覺得有個底線嘅就係唔好傷害別人啦，唔好傷害大自然啦，唔好傷害，係咯，唔好個 intention 唔係為咗去傷害佢，要令到佢唔開心啊。其實我覺得就所有嘢都 OK。個 intention 唔係想去虧損其他人，令到自己多咗咯。因為其實世界嘅資源咁多，其實你唔需要令到人少啲先至可以攞到多啲，至少未去到呢一個 stage 啦。而家物質咁豐盛，咁所以我覺得頭先你講嗰樣嘢好啱嘅就係，其實好多人以為我活出自我就係等於所謂嘅 so called 嘅自私，就係會損害到他人嘅利益。但係其實唔係一定咁樣噶嘛。其實我覺得喺一個現代嘅社會入邊，其實咁點解你唔可以去嘗試？我唔肯定呢個係咪事實啦，但係或者有一個可能性係大家都可以展現自己咧。咁咪每一粒星都發光咯？點解一定要係我發光，你就一定要暗啲咧？可能喺某啲人嘅視覺入邊，你嘅光係會令到另外一粒星暗咗嘅。咁但係實體上你都仲係好光噶嘛？咁你要最光又係咪真係有用咧？同埋你存在嘅目的作為一粒星星，你唔係為咗照亮他人噶嘛？你係會因為你真係發光啫嘛？你嘅本質係發光啫嘛，咁何苦你要因為幾億萬光年以外嘅有個人類望住你就係話，哇，你今日咁暗嘅，跟住我就覺得啊，我要發光啲先。咁我覺得呢件事聽上嚟都好唔 make sense 啫。咁所以我覺得個重點就係在於，當你能夠相信其實你嘅活出自我係唔會令到人少咗啲咩嘅，咁你就唔需要去用呢一個嘅 mentality 去虧損自己。而當你唔打算去虧損他人嘅時候咧，咁你亦都會引導到或者吸引到你周圍嘅人都唔會想去虧損你。咁你越唔虧損他人，亦都越唔會有人虧損你嘅時候，咁咪大家都過得好好咯。講得太好啦，我明白啦。所以我覺得好多人嗰個自我自私嘅觀念就係棘住咗一個位置。我曾經都有呢個感覺，就係你覺得我活得自我就係我對人哋唔住咯，但係其實可能可以係，但係又唔一定必然係咯。咁我就係要去尋找嗰個唔一定必然係嘅嗰個可能性出到嚟咯。咁至少我唔知搵唔搵到噶，但係我會有興趣試下搵咯。好好，呢個係我覺得呢個 ending 係講俾我聽。我要自己講多次去提醒自己，就係當你活出自己嘅時候，唔等同於要搶掠咗其他人嘅一啲嘅資源去要活出自己。因為其實當我活出自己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可以發光，一齊去發光。我舉多個例子就係咧，其實你呼吸多咗空氣，你唔會令到其他人呼吸少咗空氣噶嘛。除非你真係用緊氧氣樽咁啊，另計啦。咁但係大部分世間嘅資源，如果我哋相信能量係大量存在嘅話，其實我揾多啲錢唔代表你會揾少咗錢噶嘛，因為嗰樣嘢係 infinity 嘅 abundance。咁如果好似空氣都係 infinity 嘅 abundance 嘅話，咁你咪吸到幾多你盡情吸咯。咁你冇理由覺得死啦，我會唔會我吸大啖咗，其他人會吸咗我啲二氧化碳嘅？咁你咪揾自己嚟搞咯。咁所以我覺得就真係你就盡情嚟吸。而當你能夠盡情嚟吸嘅時候，或者你都能夠可以引發到你隔籬嘅人都會同你一齊咁樣盡情嚟吸。咁佢都一齊會過得好啲嘅。咁咪大家一齊盡情吸多啲氣咯。至少我哋而家未去到唔夠氧氣嘅臨界點。對，說得太好啦，差唔多咯。我哋今集由唔夠膽成為一個自私嘅人，到其實大家都係一個觀點與角度嘅唔同啦。係，所以我哋今日嘅結尾就係我哋就好自私地，我哋而家就唔理會完結得核唔核突啦，我哋就直接喺呢度結束啦，直接 sharp cut 啦，我哋硬 cut 佢啦，因為我哋要休息啦。係，因為我哋都唔知道可以點樣接落去。係好堅定咁樣同大家講，就而家已經夜啦，咁所以咧，我哋休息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好啦，好開心嘅一集，下次再見，拜拜，拜拜。